嚟試下佢哋嘅葡萄牙豬扒包，入邊啖啖肉，哇！唔知好唔好食？陣間試咗就知啦。呢個有 cheese 嘅，睇下先。这个有 cheese 嘅，我也有 add 那个 mustard。喺 OK。 Mac rating 有4.8㗎，見到好多人下咯。一隻包大概3溝euros，所以依家我哋試下睇好唔好食。佢有俾辣椒油同 mustard，不過我比較中意薯魚先。好正一啲人講冇味，好有味啊！好有味啊！最緊先，個汁仲熟咗落個還沒包度，好食啊！有放過啊！OK，到呢個細嘅試啦。你这还没有咬到，有咬到吗？好吃吗？喜欢吗？哇，好认真哦。OK 了，我们吃了啦。食緊咯。